搞笑仔，咁就100訂閱啦。因為講緊要嚟 Q&A 嘅，係啊，拖咗好耐，但係都唔緊要，都係會出嘅。今日第一條問題先啊嘛。第一條問題係咪香港人？好多人問我呢條問題，我答你係啊。咁第二條問題，點解要搞笑仔？我唔知啊。可能係有朋友，即係有朋友。佢第三條問題，可唔可以加我好友？可以嘅。第一個問題係你要講呢個 ID 要講加到佢。咁第四條問題啦，可唔可以同你1v1 啊？可以嘅。佢係機。咁你係唔係機啊？我當然係啊，你覺得係嘅。咁然後咧，第6條問題 ，hater 煩唔煩？煩。你都覺得呢個都好覺得。OK，第唔知嘅一條問題啦，可唔可以露臉？暫時唔會。第唔知一條問題，可唔可以俾我拗幣？拗幣啊！我都冇。我哋第9條問題，點解真做 YouTuber？YouTuber 算係我好細個嗰陣時做小波子嗰啲啊，都玩多次做 YouTuber 做得幾開心嘅，又可以俾我開心我。但不過我又唔知點樣做，咁然後咧，喺某一日咧，我就發現咗呢個功能咧，就係我可以做 YouTuber 啦，所以我就做咗 YouTuber。咁然後最尾一條問題啊，100訂閱有咩想同你哋講？同你哋講聲多謝。OK，今次影片完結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